呢間醫院都係香港長者醫療券嘅試點機構嚟嘅，更加有信心啦。同埋咧，呢度連同保險公司可以方便啲支付啦，咁啊港幣啊、WhatsApp 啊嗰個溝通上面都 OK 嘅。我哋因為見到呢間醫院又咁近口岸，同埋服務質素又非常之好，所以我哋就同國家一齊想俾一啲福利俾我哋啲會員啦，有17項嘅身體檢查，咁就有折扣嘅，希望佢哋可以享用到呢啲咁高質素嘅醫療體驗啦。都好豐富嘅，咁有幾方面咧，包括一啲常規嘅血啦，咁同埋一啲腫瘤嘅 marker 咁樣，咁同埋咧亦都有個超聲波嘅檢查個腹部啊，咁都幾全面。咁同埋有一個低劑量嘅電腦掃描去照下個腹腔啊咁，咁整體上都好順暢啦。咁同埋驗埋大便啊、小便啊。同埋幽門氏螺旋菌嘅吹氣啊咁樣，咁佢都問得好清楚嘅，咁問我本身個病歷啦、家族史啊，有冇食開啲常規藥啊咁有冇啲做過啲檢查啊、手術啊，咁聽心肺啊，咁耳仔啊、鼻咁都睇得幾清楚啊。同埋醫生手勢都好舒服。我之前咧香港做過流晒血啦，同埋好唔舒服，係好緊張，佢唔能夠令到我放鬆咯。但呢度係可以好放鬆，即係我都好開心。即係呢一 part 係我覺得最重要，除咗私隱同埋係唔痛同埋安心咯。係啊，令到我放心到可以做到呢個檢查。個檢查咧都好全面嘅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切合即係香港人嗰個用法啦，即係普檢。都係一個趨勢嚟嘅啊！基本上我都覺得貴院咧，其實嗰個服務質素都非常之好啦。到福田關口咁過嚟，其實都好方便咧，非常之友善啦，同埋好詳細講解我有啲咩問題啊咁樣，我解決咗我嘅疑問啊咁樣，非常之好啦。因為呢個係一個港資嘅醫院嚟嘅，咁係前財政司咁從先生聯合一齊創辦嘅醫院啦。咁啊對佢有信心嘅，仲要一個係綜合私家醫院，服務質素非常之好。首先咧喺關口已經有一個專車接送啦，咁啊非常之好，唔需要預約，只要準時到咁就已經發車啦即刻。咁呢個第一個印象非常之好啦。醫院嘅大堂真係好有酒店 feel。我見你同事都識講廣東話，好方便咯。